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灣區房探長啊。喺肇慶呢邊深耕房地產已經多年㗎啦。咁今日過到嚟你哋香港人專屬嘅一個社區香港城呢邊，帶大家睇一套江景房嚟嘅。咁呢，佢而家香港城嘅話呢，之前係賣八九千蚊㗎嘛，咁而家嘅話呢，降咗價。OK，咁而家我哋上到呢套單位呢，呢套單位嘅話呢係79方兩房，等於係800尺嘅單位嚟㗎啦。咁首先我哋先睇睇嗰個光景先啦，非常之靚啊，完全冇遮擋嘅。咁我哋再睇翻間屋啦。咁佢呢間屋嘅話呢，相對嚟講係中規中矩嘅，唔算話好細啦。畢竟有70幾個方，係咪先？咁佢呢，而家呢套單位係50萬到唔使就有交易㗎啦。咁以前嘅話呢，香港城你亦都知道賣緊8、9千蚊，而家嘅話呢，就6000幾蚊就有交易啦。咁以前8、9千蚊嗰時候呢，就係送家電啦。咁而家6000幾蚊就乜都冇㗎啦，就係一個樣板房交標嘅裝修俾你。但係叫做你話差咗咁多價錢嘅話呢，我裝修亦都可以裝得靚啲，全屋嘅衣櫃啊，買埋家電家私都係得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首先入門口嘅話呢，佢呢啲咁個標配嘅櫃呢，鞋櫃呢都係有俾到你嘅。咁呢，我哋再睇翻啲房先啦。咁房嘅話呢，同樣係唔細嘅，俾到兩間房啦。呢間房嘅話呢，亦都係一個江景房嚟嘅，亦都係景觀非常之靚啦。咁好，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呢，就係一個廁所位啦。咁佢而家呢，呢一個呢就未有整晒所有嘢嘅。咁你到時候買完之後呢，佢會重新同你搞過晒所有先交俾你嘅。反正按裝修標準呢，係按樣板房嘅交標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呢，而且亦都係一個望到西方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兩間房都可以望到咁嘅景觀。事實上，呢套單位嘅話呢，就係比較靚仔啦，主要係睇景觀。如果你唔嫌棄細嘅話呢，可以選擇呢一套單位過嚟，讓下老婆下嫁都冇問題嘅。咁佢而家香港城嘅話呢，亦都係有啲90幾方啦，同埋100幾方嘅3房單位可以供大家選擇嘅。OK， 呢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有興趣嘅私信我。OK， 樓就睇完啦。如果你話想揾新區其他嘅二手單位呢，咁我哋呢邊呢都有好多嘅房源嘅。咁如果你係到時想翻嚟睇其他嘅，都可以帶你去睇其他。咁呢，我哋嘅業務範圍呢，就遍佈於唔單止係賣樓嘅。咁你話平時間翻到嚟想揾人車你去行下玩下，各方面呢都冇問題嘅。同埋呢，我哋公司呢亦都係有一個家政服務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嘅。如果你話間屋長時間冇翻嚟住啊，或者點樣需要揾一個清潔阿姨同你哋去搞衞生啊、定期保養啊，都冇問題。